站去九龍灣廠啊，睇住個人啊，你哋小心。15公里。睇住右手邊兩條線有冇車啊？冇車我哋出去冇意思而家嘅。機會準備嚟啊！右頭轉雙白線，嗱過咗右邊條實線，我哋靠右一行。等下分去嗰度仲要走多一邊啊！啊，四面雞嗰度啊？唔使啊？唔使嗱，追住右邊個膊，有機會幫我閂嗰隻窗。拍視控添。嗱，睇住右手邊有冇車，有機會幫我閂翻隻窗啊！咪陣間聽唔到條片。係啦，我哋快線內圈要前啲啊，6點入，6點出。繼續右轉快線，繼續右轉，係。好，嗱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咧呢條路口入咗去慢線，留意右邊嘅車包你頭。你嚟咗慢線嘅話，小心前面嘅33龍頭鳳尾，陣間咪做翻去咯277P。哦，係啊，我位置拍個相啊，睇啊，拍個片睇啊。睇咩啊？睇嗰段路啊。揀先啦。哦。嗱，過咗右邊條實線，靠右一行。好。好似你平時試下咁，有50公里，靠右一行啊。好嘅。有機會靠右一行先。係啊，靠右一行啊，我哋。係啦，左頭追住左手邊條火位線，好，右頭追住個膊，我哋 keep 住呢個燈位直去，咁呢度左手邊個公仔啊，大概就7下，繼續燈位直去，過咗燈位會係右2線，咁兩個大車唔好平排一齊過啊！嚟到右2線燈位直去，留意左手邊綠公仔斬11下，未斬我哋覺得右2線我哋落隧道，即係平時試牌咁樣，咁啊50公里。我哋而家去九龍灣廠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陣間沿住呢個燈位直去，過完燈位咧，我哋陣間會靠右一行嘅，係啦，追土瓜灣，好嘅，係啦。小心紅燈。打右燈，有機會靠右一行。好，呢度50公里，沿住條快線
一直佢啊！嗱，自己小心超速。嗱，過咗呢個龍門架，我哋70，係啦，冇關環，繼續去，嗱70公里啊，俾你任踩啦呢度，係啊，今日冇埋啲嘅，應該國際學校仲放緊假嘅，咁所以入咗龍灣廠咧。嗰段路好塞車，應該今日好硬啲嘅。好，咁啊，轉完呢個左彎，過左邊影線咧，我哋靠左一行。過咗左邊影線，再靠左一行。好，我哋70公里啊，繼續去。你啲快好係幾多啊？聽我。係。好，過咗左邊影線，再靠咗一行，我哋追九龍灣3個字。好，你左邊有部車，我哋靠咗一行。嗱，呢度咧自己小心啲，陣間咧我哋咧會分叉位嘅。我哋追住九龍灣3個字，唔係好容易你哋會行錯嘅。係啦，沿住呢條線，跟住前面啲車一直去。係啦，追住右邊而家條火位線。係啦，陣間我哋要靠右一行嘅，過咗嗰3個位，係啦，過咗右邊呢個駁之後，追住呢度50公里啊，跟住前面架紅色私家車，係啦，打右燈，係啦，靠右一行。呢條新路喎，係啦，第一次走喎，係啦，所以好易行錯嘅。嚟到九龍灣，就咁啦，要50公里。好，嗱過咗左邊影線雙白線，我哋陣間打咗燈，靠左一行。好，沿住呢條線。燈位右轉50啊，睇住超速。係啦，嚟到呢我哋有2線燈位右轉嘅。好，雙線轉右，我哋標前啲氣睇啊。咁右轉陣間會帶你去中線嘅，左頭最難過。係嗰個位拍翻條新片啫，嗰位變咗頭先，即係你頭先話講到新路嗰度。哦。係啊。
前鏡睇，右轉左頭最欄杆會變中線，燈位直去啊！冇過咗燈位會慢線嘅，會 S 型咁過，睇住右邊架車。嗱，嚟到呢個左手邊路口，我哋會左轉，小心慢慢嚟，啱啱好嘅。睇住右邊有個大車過，發尾數佢慢慢之後入去啊，左轉，慢慢右頭追住，過咗右邊黃色牌，放翻少少牌。好，左手邊第二個路口入去，睇住對頭車啊，睇住又得，慢慢。嚟啊，明，好急啊，個老細望住㗎，係啊，慢慢嚟。嗱，我哋入到最入邊嗰條油坑，你睇住油邊線嚟行。我哋去呢度，係啦，慢慢15公里啊！嗱，尾二嗰條坑，打成個燈，唔使，入去呢條坑，7號坑。